昨日我菲律賓工人行過街市，聽到有個賣魚佬講話，有條友仔叫做賭神，係你，我當場嚇一跳，然後得啖笑。今晚呢張台我坐咗。下注啦！想贏，睇我願唔願意啦！我要驗牌。下注啦！呢局我要同翻。呢局我賭運氣。運氣都係實力嘅一部分。喺呢個桌上，運氣我話咗算。想贏我，你哋仲未夠班。